身咁解啫。咁啊，6月啦，下個星期係咩日子？大家知唔知道啊？父親節啊嘛，所以咧今日嚟嘅各位父親咧，首先都我為你哋祈禱啊，願主祝福大家啊，喺屋企做一個好嘅領導。冇錯，即係我雖然我下個禮拜日先至係父親節，但係我已經開始慶祝父親節啦。因為咧，即係我哋天上嘅父咧係好愛我哋，所以我哋地上嘅父都係愛我哋啦。但係我哋知道我哋嘅父母嘅愛都係由天上嗰度嚟嘅，所以我哋感恩啊！我哋一齊起立好唔好啊？喺我哋嘅天父嘅面前咧，讓我哋都喺呢個時間，我哋用少時間咧，我將我哋平靜落嚟，讓我哋嘅心交俾我哋嘅天父。我哋同佢講一聲阿爸父啊，我哋多謝你愛我，我哋都好愛你，係咪？係咪 ？Amen。好，我哋一齊唱詩歌。讓我謙卑屈膝腐敗，同來讚美高舉主的榮耀。讓我謙卑屈膝腐敗，全然敬拜寶座面前，深深讚頌你。來舉雙手，頌唱哈利路亞，唯有你是恩典捨身拯救。獻奉我聲音，我雙手，我的一生都要讚頌，榮耀都歸於主基督我上帝。要舉手嘅時候就要舉手㗎喇。讓我謙卑屈膝腐敗，同來讚美高舉主的榮耀。讓我謙卑屈膝腐敗，全然敬拜寶座面前，深深讚頌你。來舉雙手，頌唱哈利路亞，唯有你是恩典捨身拯救。獻奉我聲音，我雙手，我的一生都要讚頌，榮耀都歸於主基督我上帝。來舉雙手，頌唱哈利路亞，唯有你是恩典捨身拯救。獻奉我聲音，我雙手，我的一生都要讚頌，榮耀都歸於主基督我上帝。榮耀都歸於主基督我上帝。哈利路亞 ，Amen。感謝天父，感謝天父咧啊，讓我哋有聖經。我翻到嚟教會都係喺聖經入邊咧，慢慢咁樣認識我哋嘅天父你。多謝你愛我哋啊！用每一個章節、每一個詩篇，去讓我哋行咗我哋人生道路嘅時候，都係行得正確嘅。喺我哋軟弱嘅時候，有你嘅鼓勵；喺我哋需要嘅時候，有你嘅幫助，使到我哋得力如鷹展翅，每天都向住高處飛。詩歌，詩歌讓我開始認識你，敬拜讓我清楚你是我。聖經告訴我你是獨一的主，除你以外再無拯救。如今我可以重新找到你，你是我尋覓愛的旅程，是我終點裏的驚喜。原來主基督你捨身的拯救，
謝你的愛情，但我真心相信，滿足我空虛的心，只有你。詩歌讓我開始認識你，敬拜讓我清楚你是王，聖經告訴我你是獨一的主，除你以外再無拯救。如今我可以重新找到你，你是我尋覓愛的旅程，是我終點裏的驚喜。原來主基督你捨身的拯救，我沒法回謝你的愛情，但我真心相信，滿足我空虛的心，只有你。我不需要再找這世間虛假的美麗，唯有認識你才是最寶貴。人活着為了什麼？為了敬拜你一個，唯有你能夠滿足我。如今我可以重新找到你，你是我尋覓愛的旅程，對我終點裏的驚喜。原來主基督你捨身的拯救，我沒法回謝你的愛情，但我真心相信，滿足我空虛的心，只有你。如今我可以重新找到你，你是我尋覓愛的旅程，是我終點裏的驚喜。原來主基督你捨身的拯救，我沒法回謝你的愛情，但我真心相信，滿足我空虛的心，只有你。感謝天父，因為天父你愛我哋。你話俾我哋聽，我哋只要有你，就呢個世界上一切嘅嘢都係唔重要。喺馬太福音入邊，你同我哋咁樣講，弟兄姊妹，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耶穌同我哋講佢話：你們看那天上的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蓄在倉裏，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它，你們不比飛鳥貴重得多嗎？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喺天父面前都係如珠寶，所以我哋唔好睇低我哋自己嚇，特別喺我哋軟弱嘅時候，我哋知道我哋係寶貝嚟嘅 ，right？ 哈利路亞！因為有天父愛我哋，所以我哋成為佢嘅寶貝。所以我哋要立志，讓我哋咧喺我哋餘生有能力嘅時候，我哋都要堅壯，每天更新我哋自己，好唔好啊？Amen。我哋下一隻歌好嘛？天邊飛蛾不耕不收，我父仍將它保守。可知你何等貴重，天父必保守。風輕過，卻奈何他一朝枯萎，因主也為他帶上華麗，天父必保守。我父慈愛，他必解你悲憂，心中必有
一擔當，必使狂風變平靜，天父必保守。我父慈愛，他必解離悲憂，心中悲泣成為樂章，天父心印，雖遭風浪不需驚慌，我父洪恩一擔當，必使狂風變平靜，天父必保守，必使狂風變平靜，天父必保守。感謝主，感謝天父，哈利路亞。我哋仲有少少時間，我哋唱多一隻詩歌好嗎？呢隻詩歌叫做復興我，都係求主幫助我哋每一個人立志嘅，我哋每天都活得更好、更新。主更新復興我，讓我禱告到達你寶座前，打開天窗，傾覆賜下，看顧你靈來充滿我，求主一生用我，願你旨意行在我一生中，每天更新，過得勝生活，榮耀你，天天分享主愛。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你為大，獻我心，獻我靈，讓我進到你慈愛居所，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主為大，獻我心，獻我靈，燃亮我，再次復興我，求主更新復興我，讓我禱告到達你寶座前，打開天窗，傾覆賜下，看顧你靈來充滿我，求主一生用我，願你旨意行在我一生中，每天更新，過得勝生活，榮耀你，天天分享主愛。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你為大，獻我心，獻我靈，讓我進到你慈愛居所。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主為大，獻我心，獻我靈，燃亮我，再次復興我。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你為大，獻我心，獻我靈，讓我進到你慈愛居所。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
Lift up body，我哋感謝天父，你愛我哋，一切榮耀頌讚歸於我主我神，哈利路亞！大家清楚。咁我哋做一個祈禱先好嘛？神，你講俾我哋聽，你話信道咧係從聽道而來，聽道係從基督嘅話而來。求主你，我哋喺今朝早上，我哋所講嘅唔係我哋人嘅理論、人嘅説話，係基督嘅説話。願意主你都係俾我哋中間，我哋每一個人，我哋都係能夠咧將我哋嘅心嚟到倒空，唔好俾世事嚟到煩擾住，專心咁樣聽神你嘅教導，我哋嘅訓誨，我哋咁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我今日咧前邊冇 TV 睇唔到有乜嘢，睇到啦 ，OK， 就咧同大家翻一個題目咧，叫做見微知著咁嘅意思咧，即係話咧，我哋一啲好微小嘅嘢，或者一啲好微小嘅動作咧，可以成為一個好大嘅衝擊嘅，或者一啲好微小嘅事，其實咧嗰個 impact 咧係好大嘅。亦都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因為父親節啦，下個星期咁咧就有個蘇格蘭嘅專家咧話咧，有10樣嘢咧，你喺啲仔女3、4歲之前咧係要做嘅，10樣都係小事嚟嘅咁咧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嘅一個專家所講嘅説話嘅藝術唔係虛偽嗰個藝嗰啲政客就講虛偽嗰個藝係藝術。咁咧亦都咧，大家如果你有洗頭㗎，咁咧而家咧有啲洗頭水咧係2合1㗎嘛，係咪啊 ？Shampoo and conditioner， 同大家分享一下咧，聖經有一句説話咧係4合1嘅，一次咧洗腦洗到乾乾淨淨好，今日主要嘅經文咧，馬太福音嘅第13章同我睇一睇下。咁咧係一個比喻嚟嘅。咁主耶穌就話咧，佢有一個比喻對佢哋咁講。佢話天國就好像咧一粒芥菜種，有人拿種在田裏咧，跟住咧，然後呢個芥菜種係100種裏最少嘅，等到長大就成為一棵樹啦。咁咧嗰啲飛鳥咧就住宿期喺度棲身喺呢個枝葉之間如果你睇英文咧嗰個100種咧，佢就話唔係喎，佢話 the smallest of all seeds 即係話咧所有嘅種子之中最細嘅。咁其實咧首先咧芥菜種咧唔係所有嘅種子中最細嘅意思咧，所以中文翻譯就好啲啦。佢話100種，其實咧即係話嗰陣時咧喺呢個以色列喺巴勒斯坦佢哋所認識嘅種子之中最少嘅，又唔係話咧，所以唔好捉字實話咧，全世界最少嘅唔係芥菜種啊嘛，係咪？即係如果有人話咧，咁多個牧師之中咧，你最為食嘅，所有嘅牧師之中你最為食嘅，咁所有嘅牧師你識得幾多個啫？咪得幾個啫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形容詞嚟嘅。咁亦都有啲人解釋咧，就係呢個飛鳥咧，就係咧呢啲撒旦魔鬼或者假信徒。我覺得咧呢啲係叫做咩叫做咩靈性解經啦。OK， 有時咧就唔係咁好嘅，尤其是去到啟示錄嘅時候又話跟住咧見到呢啲咩蝗蟲咁又話呢啲係直升機又話7頭10角咧就係呢個G7之類嗰啲咧，咁傳叫嗰啲叫靈異解經其實呢度好簡單嘅啫。主耶穌就話咧，一粒芥菜種跟住大咗就好似一棵樹咁，嗰啲飛鳥就可以棲身喺其中。其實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咧，呢個天國咧初開始嘅時候係好細嘅，係咪？主耶穌嚟到，跟住12個門徒，跟住使徒行傳嘅時候，將呢個嘅福音一路咁廣傳出去，於是咧就成為呢個天國就越嚟越大啦，包括咗所有嘅萬國萬民咧，係咁樣嘅意思所以話咧，從小一隻細嘅嘢咧，可以咧影響好大嘅。我哋中國食嘅成語或者聖經都好多講小係咪？小不忍就咩？叫亂大謀咯，係咪？一石可以衝起千層浪你整個石落去咁可以千層浪。晾完一句咧，三冬暖三冬即係冬天有3個月。你講一句好嘅説話，哇！雖然出邊鬼死咁凍都好，你就覺得好暖咁聖經一樣有呢啲咁嘅説話，一句良言咧就好似甜喺個心頭，係咪啊？使骨得醫治又講咧，我哋嘅舌頭咧就係咁細，但係咧就咧可以噴毒氣嘅講咧馬環咧就係咁少擺喺嗰隻馬個嘴嗰度嘅時候咧，就可以叫佢殺制，可以叫佢衝前向左向右甚至褪後我哋嘅小小嘅嘢咧就可以咧影響我哋好大嘅。
咁今日咧，我嘅信息咧有少少係 repeat 嘅。如果你去過國星啊，去過 CCM 啊，咁咧我就講過咧有啲咧關於咧呢個叫老而不啊。你話牧師乜你講嘢咁俗㗎？老而不都講得出嚇？唔係好俗㗎嚇。孔夫子講㗎。孔夫子講咩啊？老而不死，是為賊也。孔夫子好少鬧人嘅，但係佢就鬧呢個人，佢由細到大都識佢㗎啦。佢話你後生嘅時候你就唔孝順，到中年嘅時候你又即係求其咁樣胡混混咁樣，到老年啦仍然嗰啲品行係咁差嘅。佢話咧，你不如做賊好過啦。嗱，賊就偷嘢嘅，個意思即係話你偷生啊，你個生命冇咩意思嘅。所以我就同大家分享呢個老而不有10樣嘢。今日咧叫做上集，所以就分享5樣嘢。其實咧同我哋父母都有關係㗎，所以同咧大家分享。我哋由細到大，若果我哋不做呢10樣嘢咧，我諗咧我哋嘅周圍嘅人都好開心，我哋嘅家人亦都好開心，神亦都好開心。咁就同分享咧，今日同大家分享5樣嚇，希望咧夠時間講啦，唔夠時間就7月我先講埋嗰度嚇。好，第一樣咧就係咧不偏心。聖經裏邊咧有幾個故事咧可以話咧就睇到之後咧，令人咧就係好感嘆嘅。咁啊，今日我只係講一個啫。就係喺呢個創世紀第25章講呢個以撒同埋咧呢個以撒同埋咧利百加嚇。以撒咧就係亞伯拉罕個仔，亞伯拉罕唔止一個仔嘅，多過一個仔，但係佢最錫就係呢個，全副身家就交咗俾呢一個嚇。咁咧以撒咧就跟住咧就娶咗個老婆叫做利百加，佢40歲咧都未結婚嚇。咁咧，於是咧就亞伯拉罕就叫個僕人就你去翻去鄉下同佢揾個老婆啦嚇。咁佢一翻到鄉下，第一眼見到嗰個就係利百加啦嚇，就跟住咧就娶咗翻嚟嚇。利百加我諗嗰陣時當時16歲到18歲咁上下嚇。所以利百加咧好特別㗎，佢係一個非常幸福嘅婦人啊。點解咧？因為聖經形容佢第一，佢極其俊美啊。因為靚到爆燈啊、爆鏡嗰啲，即係好靚嘅。OK， 咁咧跟住咧佢靚啦。OK， 跟住咧就翻嚟嫁咗俾呢一個嘅呢個以撒啊。以撒嗰陣時40歲，佢得16、17歲嚇。咁咧就以撒就好錫佢嘅喎。以前嗰啲古人咧3妻4妾㗎嘛。以撒有幾多妻幾多妾咧？一妻零妾冇嘅，佢淨係對佢好忠心嘅嚇嗱。你如果做一個婦人幸唔幸福啊？又靚係咪啊？個老公又對你好，跟住佢老公係富二代，亞伯拉罕富甲一方啊嘛，將啲錢留晒俾佢。富二代即係佢又唔使做噶啦，係咪？佢有個遺憾就係佢結咗婚之後20年都冇仔生。嗰陣時冇仔生好弊嘅喎，係咪？咁一路拖到20年之後一生就生2個就係咧生呢個以掃同埋咧雅各。孖仔我叫佢大媽細媽啦，生咗一個大媽細媽，咁應該好幸福啦，係咪個人幸福到極啦，乜都有晒啦，係咪？點知弊家伙啦！經文就話阿爸就錫個大媽，個阿媽就錫個嗰個細媽。個阿爸點解錫嗰個大仔啊？因為為食咯。佢話咧，因為以掃成日去打獵，打咗獵之後又有鹿肉食啊，又有兔肉食啊，又有果子狸，又有咩 whatever 都有啊。咁阿媽咁靚，我多數唔食嘢嗰啲㗎啦，係咪？靚嗰啲怕肥啊嘛，係咪？咁佢嘿，你食嘢關我咩事啊？咁粗暴係咪？就中意個細仔，因為佢細仔亦經文形容佢為人文靜喎，係嘛？常住在帳棚啊，宅男嚟嘅，第一代嘅宅男住喺帳棚裏邊。所以阿媽就錫到佢窿啊，跟住咧遲啲阿媽就偏心啦，就教佢咗大佬嗰個長子嘅名分啊。你話 so what 我俾咗長子名分，我細佬 Edward 有咩關係啫？係咪？梗係冇關係啦。我哋嗰陣時唔同噶嘛，個父親又會祝福佢，跟住分身家就分多倍噶嘛，係嘛？咁於是個大佬知道，梗係嬲啦，係咪？個媽就跟住都教個仔啊，佢話：哎呀，你好走佬啦，係嘛？若果唔係阿哥真係眼火爆啊，係咪？你走去3頭2個月啦，走去邊啊？佢話走去舅父嗰度我阿哥嗰度。於是佢就走咗去嗰度啦，係咪？以為走去3頭2個月。你睇一睇聖經，佢一走咗去幾耐咧？20年。
我好相信啊，20年啦，佢個仔結婚啊，佢個仔結過幾次婚㗎，有幾個兩個老婆兩個妾侍嗰啲冇請佢飲。我有嘢嚟相信，不過唔解釋俾你聽點解嚇。跟住咧啲孫冇孫湊，跟住20年佢回歸啦嚇，20年回歸嘅時候諗住阿哥已經下咗火啦，係咪？我好相信咧，利百加已經死咗啦。嗱，呢個叫生離啊嚇，生離死別，生離啊。因為佢偏心，所以令到佢自己好慘，個仔亦都好慘，屋企人亦都好慘嗱。所以偏心咧，令到睇到咧兄弟不和啊，姊妹成仇啊，甚至咧呢個嘅阿爸阿媽好多嘅衝突喺度啊。下邊嗰個我唔講啦，你自己翻屋企睇嗰件彩衣嗰個故事啦嚇。咁所以咧一個偏心咧就出現呢啲問題啊。可能你話我未係基督徒，我都唔識呢啲嘢嘅。講一個你識㗎啦，識曹操嘛？曹操嗰陣時有4個仔，一個叫曹丕，一個叫曹植，你都識啦。曹植7步成詩係咪？咁咧跟住仲有2個仔，一個叫曹彰，一個叫做曹仲。曹仲係最細嗰個仔，最細嗰個仔咧聰明絕頂啊嚇！跟住咧又孝順，跟住又乖，所以咧曹操就錫到佢窿㗎，喺人面前成日都提佢㗎。咁啊呢個曹仲幾聰明咧？嗱，咁啊原來咧佢話孫權曾經送咗一隻大象啊俾呢個曹操啊，曹操就話：哇，隻象咁大隻，幾多磅重咧？點磅啊？你點磅啊？你俾隻象你點磅？個個都唔識喎嗰陣時係嘛？咁於是啊曹仲嗰陣時應該11、12歲啊，佢就話：阿爸冇問題嘅。佢話拖隻象上隻船度，咁隻船咪沉咯係嘛？跟住喺嗰度畫一條界喺隻船嗰度，跟住攞翻隻象出嚟，擺啲石頭上去，擺到又去翻嗰條線，你稱下啲石頭，咪知道隻象幾重咯，係咪？10幾歲啫喎，係咪？11、12歲啫喎，點知13歲佢就死咗啦。話病死，其實咧流傳就話曹丕毒死佢嘅，因為阿爸錫佢。諗住阿爸錫佢，第時個權位就俾咗佢，於是就毒死，生離死別啦。所以偏心啊，千祈唔好偏心啊，弟兄姊妹你唔好話做到出晒樣啊。當然我哋有時有一個我哋中意啲，有一個或者識做啲嗰啲係咪？但係盡量喺佢哋面前表示我哋係唔偏心嘅我哋係一視同仁嘅。我哋唔會話分身家就分多啲俾個仔或者分多啲俾嗰個，千祈唔好早啲話俾佢聽添啊！所以我預早我做咗個 living trust 我大女細女我都俾咗佢，因為佢哋一睇就知道第時我有咩身家剩咧，希望冇啦咁咧就咧佢哋 50-50即係冇咩偏心。有時咧我哋偏心唔知㗎，係咪？有一個讀書叻，有一個讀書唔叻，咁我成日獎嗰個讀書叻嗰個，咁佢咪話偏心咯，係咪？我以前都講過屋企咧擺嗰啲相，呢個大女嘅多啲，細女就少啲，咁咪偏心咯。有一個嘅姊妹曾經同我講，我個大女好中意影相㗎，我個細女又唔影啊。咁所以咧我屋企擺咗好多大女嗰啲相，我個細女就話我偏心啊。咁我話你張相佢嘅收生入個相簿咯，大女就叫佢揾一張咯，咁多叫佢揾啊，你唔好同佢揾啊，因為你揾嗰張梗係嘅，或者好得意米芝蓮咁嘅嗰個輪胎嗰啲一節節肉嗰啲佢唔中意㗎。我話一定你要揾佢揾，佢話揾嗰幅唔係好似都一樣所以咧我哋啲車頭相多數唔似我哋嘅因為英年早逝最後生嗰幅係嘛擺喺度係咪？咁你就跟住俾佢睇到我係一視同嘅，千祈唔好偏心，偏心係害我哋自己嘅咋係害我哋。唔好理我哋中國人嗰啲咩教導嗰啲係禍害自己。聖經裏邊好多嘅例子。第一老而不由衷到晒，唔好偏心。第二下一幅唔好亂講説話。聖經就話咧，舌頭沒有人能制服佢話天地萬物我哋都制服啦，係嘛？大笨象可以咩跳舞獅子就跳火圈係嘛？咁咧嗰啲海豚又嗰啲鯨魚甚至跳呢個欄杆嗰啲海狗頂住個波喺度隨處走係嘛？我哋冚唪唥制服晒。佢話乜都制服晒，唯有一樣嘢冇能夠制服。你話恐龍都已經死咗啦，冇啦嘛係咪？唔係，佢話我哋條舌頭我哋唔能夠制服佢
佢話我哋嘅舌頭沒有人能制服。嗱，佢唔係話我哋嘅舌頭咧，我哋冇辦法制服自己嘅舌頭。佢即係話嘅 average， 有啲人可以制服自己嘅舌頭好多，但係舌頭咧唔能夠制服啊。佢話我哋可以講呢啲稱讚人嘅説話，但係咧又可以講一啲好惡毒嘅説話，係咪啊？咁咧就頭先話良言一句三冬暖啊，係咪？跟住嗰啲惡語咧一句又6月寒啊，6月咁熱啊，都話打冷震啊！聽佢講嗰句説話啊，佢話我哋嘅舌頭啊，冇人能夠制服啊，但係唔係表示我哋唔可以制服啊，即係話我哋要小心啊！我哋所講嘅嘢啊，我哋要小心我哋嘅舌頭。有時咧，我哋做父親節，我哋做父母啦，係咪？我哋因為我哋阿爸啊嘛、阿媽啊嘛，我哋講咩都梗係啱㗎，係咪？總之你唔好拗嘴嚇，我講嘅就係啱㗎啦嚇。或者嗰啲説話咧講嘢好似好好笑，但係佢聽咗，咦？你點解咁樣講啊？係咪啊？話嘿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我做咗好多 research， 點解生嚿叉燒好過生你？揾唔到，真係。上去 Google search 都揾唔到啊！咁我自己諗啦嚇，因為我成日都買叉燒嘅嚇，我個孫嗰隻狗中意食叉燒啊！叉燒咧買一條叉燒咧幾重咧？磅零嘅啫，生個 BB 幾重啊？6磅到10磅咯，係咪啊？生嚿沙超磅幾，順產啦，啜一聲就出咗嚟啦，係咪啊？所以但係嗰個仔聽佢，哇！你點解話我係叉燒啊？係咪啊？或者人蠢冇藥醫啊，冇人世界上冇你咁蠢嘅。細個嗰陣時唔識駁你啊，大個嗰陣時一言九鼎嚇，你講一句佢就頂撞你9句話。你啲 DNA 俾我啫嘛，唔係我點會咁蠢咧？係咪啊？所以係小心我哋嘅説話啊，唔係淨係做父母啊，父母一樣啊，因為我哋父母佢唔敢駁我哋啊嘛。有個專家咧曾經咁樣教我哋啊，大家參考下啦。佢話講説話嘅藝術啊，講説話嘅藝術係咩咧？急事好急嗰啲打911，咁啊點啊？要輕慢慢地説，慢慢地説。你打911，哎呀死啦！而家火燭啊，乜嘢啊？咁啊你喺度嗌一餐，佢都唔知你做乜嚇。咁你要講清楚，而家火燭係呢個101啊，呢度101 Lord阿拉米達，慢慢講，急事就要慢慢講。大事清楚地講，我哋要走難啊！今晚凌晨12點，我就喺呢度希亞克巴碑嗰個碼頭等你，係嘛？講清楚喎！今晚凌晨夜晚黑12點啊！如果唔係佢下晝12點嚟到，就弊家伙啦，係嘛？嗰陣時啲情侶分手就係我幾多點鐘喺邊度等你，原來佢計錯鐘㗎嘛，我分咗手，以後都冇見到，係嘛？啊！嘅急事咧就要慢慢嘅説，大事咧就要清楚嘅説。小事既然係小事係咩啊？幽默地説咯。上次我講過俾大家聽啦，如果你記得嘅話，阿老公啊，我睇睇我對手係咪縮咗水？話點解啊？我而家我攬唔晒你條腰嘅咁啊！小事咧幽默地説自己嘅事不用多説啦。冇咩人好興趣啊！如果你打開嗰個 cell phone 啊，我哋啲孫嗰啲相可能百幾張啊，你俾人哋邊個興趣睇百幾張啊？係咪啊？你冇興趣，一陣間俾你試下，睇一張就夠㗎啦，唔好講咁多，係咪啊？跟住佢俾百幾張，你咪百幾張，你咪睇佢嗰百幾張啦，係咪啊？呢個嘅自己嘅事不用多説，別人嘅事不用亂説啊！你又唔知道啊？你講嚟做乜嘢咧？係咪？開心嘅事睇場合説啊！你去喪禮就話：哎呀，我今日遊船啊，好好玩啊，咩係咪？咁又唔合時宜啦，係咪啊？傷心嘅事咧，揾啱人才説，因為有啲人咧係冇同理嗰個咩同理心嘅，係咪？你講俾佢聽，佢冇反應嘅，係咪？嗱，呢啲叫做説話嘅藝術啦。咁我哋亦都要學習啦。如果我哋能夠控制到我哋嘅舌頭咧，一個好大嘅祝福嚟㗎，係咪？我哋周圍嘅人都祝福啊。第三樣同我打上去一陣，唔自大，惡人發達，眼高心傲，這乃是罪。眼角高，心驕傲，兼埋咧就行埋出嚟，即係做埋啲事俾人睇到啊！
有時咧，我哋就我眼角高，我心驕傲，佢哋唔知嘅。我哋個個都唔係演員嚟㗎。我哋嘅 body language 就係睇晒㗎啦，一睇佢就知道佢沙塵白霍啦，係咪？眼角高，心氣傲，我叫做內憂外患。外患係咩咧？記唔記得啊？佢話神阻擋驕傲嘅人。如果神阻住我哋去得邊咧？係咪？所以唔好話犯太歲啊！我哋點解頭頭碰着黑咧？點解諸事不如意咧？因為神阻擋我哋。記唔記得嗰個故事啊？呢個先知巴蘭啊，巴蘭就係要見巴勒王，因為巴勒王咧就叫佢你咧同我咒詛呢啲以色列人啦。咁啊，巴蘭好想去嘅，因為有錢啊嘛。但係又好似我係先知啊，唔應該啊。咁最尾就要去啦，坐住隻驢仔係咪？記唔記得？隻驢仔行下，突然間走咗落個田嗰度。咁啊，巴蘭就鬧佢：你有冇搞錯啊？你喺條路唔行到咗啦！原來咧前邊有個天使，個天使一排開一隻手揸住把刀，我知道一隻手，因為佢話英文咧係 hand hand 冇 s 嘅嚇，一隻手揸住把刀企喺度。咁嗰隻驢仔見到個天使喺度，咪嗱臨啊！第一就閃咯，係咪？閃落個田嗰度，跟住咁啊拱翻佢上嚟啦，跟住繼續行到一條窄巷啦，比較窄啲嘅。咁咧就嗰隻驢仔又見到呢個天使啦，咁咪驚咯。今次冇得閃咯喎，係嘛？咁就側膊咯，我哋叫做係咪？跟住行埋一邊。於是咧，你騎過馬啦嘛？如果你騎過馬，你最怕兩樣嘢。第一咧就係上邊嗰啲樹枝，第二就係個邊佢插埋去。咁你插你隻腳噶嘛，係嘛？咁於是巴蘭就哇冇搞錯啊！呢隻女仔嚇，於是又打佢係咪？咁啊，於是佢又繼續行過咗之後，跟住去到呢度呢條巷咧好窄㗎啦，只係一隻驢仔可以過嘅啫。咁隻驢仔見到第三個動作躺平，踎咗喺度啊！大家留意呢個嘅故事啊！神阻擋驕傲嘅人啊，驢仔都睇見天使，而巴蘭睇唔見，睇唔睇見啊？原來好多時啊，我哋自己驕傲啊係唔知㗎其實咧，我哋有時咧反省下就會知㗎。如果咧我哋諸事都不好順利咧，未必一定係犯太歲啊。OK， 可能咧神咧或者阻擋我哋，甚至咧我哋就諗一諗，自己坐低慢慢諗一諗，係咪咧？其實諗到嘅，我哋係咪咧同或者我哋好熟嗰啲人傾偈，佢唔會爆我啲嘢出嚟，係咪好多投訴咧？呢個又講，呢個又講，呢個又講，係嘛？或者咧會唔會開口咧就嗰啲話語好難聽咧？所以咧一個高傲嘅人咧，佢一個即係佢一個好大嘅好高嘅要求，所以對仔女又唔滿意，係嘛？對配偶又覺得佢蠢，佢阿爸阿媽覺得佢囉嗦，對啲上司又覺得佢冇料總之乜嘢都唔信嘅。咁你諗下佢周圍嗰啲人開唔開心咧？佢周圍嗰啲人開唔開心，佢自己會唔會開心咧？係咪？所以咧，佢話我特魯而不啦。第三樣我哋唔好咧驕傲自大，我哋算不得什麼啊？係嘛？一山就還有一山高啊，強中就自有強中手啊！我哋係50步笑百步嘅啫，係嘛？見到個爛仔前嚟你又褪50步，佢又褪100步，咁你就哎呀你咁騰雞，咁啊大家都係騰雞啫嘛，係咪？不過你可能你走得快啲啫嘛，你褪咗8步係咪？我哋冇乜了不起㗎呢個唔好自大第四樣到老都唔講埋呢度先因為我好在有個 PowerPoint 啦。我哋做父母嘅有時唔使擺起個款㗎即係我好失敗㗎，都唔係好失敗，算失敗啦。後生嘅時候咧，我湊2個女嘅時候咧，呢度好10樣嘢咧，我唔係做咗好多㗎咋。而家做阿公咧，10樣嘢做咗8樣啦。佢話咧喺3、4歲之前咧，我哋放下自己嘅身段我哋點樣叫放下身段咧？主耶穌曾經同佢嘅門徒講佢就嚟升天嘅時候，佢話：如果你哋彼此相愛咧，我就視你哋為朋友啊！主耶穌當佢哋係朋友咁我哋可唔可以當啲仔女好似朋友咁咧？抑或我哋高高在上啦？其實咧，啲仔女越大嘅時候，我哋就越待佢係朋友啊！朋友，你會唔會教訓佢啊？
好少啦，係咪啊？你會唔會激你會唔會鬧佢啊？好少啦。佢話細個嘅時候就同佢玩呢10樣嘢，等佢咧大家打成一片咧，你同佢傾偈咧就好多，餵雀仔啦、捉迷藏啦，8樣咧10樣我做咗8樣，有2樣冇做嘅。第一堆沙，因為咧我冇同佢去過沙灘啊。第二咧就係玩煮飯仔，我得一個孫女，佢唔中意玩煮飯仔嘅，所以冇玩過。啊，其他嗰啲咧我都算專家嚟嘅啊，因為所以佢哋封我一個號咧就係 Craziest Grandpa 啊，佢哋有3個 Grandpa 嘅啊，咁我都算啦，3個之中佢話最 crazy 嘅啊，因為我同佢唱歌仔，我即係淨記得唱咩歌嘅啊，梗係識我唱嗰啲歌啦，披頭四 Yellow Submarine 啦。We are in the yellow submarine 啊！佢講到就 yellow submarine，yellow submarine，佢唱歌仔啊，唱多幾次佢就識㗎啦啊！玩捉迷藏專家嚟嘅，有咩移形換影法？你唔識啊？啊！移形換影法，我喺個 closet 度先，跟住嘅師母，你帶佢去廁所睇下，揾唔到啦，咁我就喺個 closet 走咗去廁所，喺個 curtain 下邊閂埋，因為佢去過，佢唔再揾㗎啦嘛啊！呢個移形換影法。一個咧就係喺個 closet 度着住件大褸跟住咧戴埋頂帽跟住攞個篋追住隻腳，咁佢哋打開揾唔到就走咗啦好成功㗎，後尾佢哋都學咗㗎啦咁後尾我以後都冇做啦，因為有一次咧好熱啦，喺入邊企咗喺度佢哋揾咗一排就跟住靜晒喎，咁佢哋或者好蠱惑嘅，靜靜地等我數出嚟，咁我於是繼續企喺度繼續流汗，跟住咧太太入嚟。個傻佬出嚟啦！佢哋食披薩啦，因為揾唔到啊嘛，出面食披薩係咪所以咧我同佢掟公仔呢個佢好出名嘅 Animal Fight， 佢哋咩公仔都有大嘅又有細嘅又有啲好硬嘅添咁大家喺度掟男孫先掟嘅啫，女就唔掟嘅咁呢啲就係大家咧打成一片咧，所以而家佢哋幾多年班6年班、9年班、7年班。仍然咧，暫時都仲有傾有講嘅。希望佢 teenager 嘅時候仲同我哋傾偈呢個叫做我哋咧做父母咧，有時要放下自己嘅身段，唔係表示我哋唔教佢而係當我哋同我哋關係好嘅時候，教佢咧就容易好多啦。好，跟住去第4樣，不盲從。詩篇第1章第1節有3個不字，就係我老而不有3個已經喺嗰度。今日只係講一個佢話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罪人嘅道路，不坐褻慢人嘅座位，不從惡人嘅計謀。大家留意嗰個字唔係不從別人嘅計謀，即係我哋將啲人咧分做惡人抑或善人啊。因為佢嗰啲計謀，即係佢教我哋嗰啲嘢咧。如果佢係個人咧，即係個身有問題嘅話咧，你小心清楚佢教你嗰啲嘢咧，我哋可唔可以學啊？抑或學抑或唔學啊？好似我哋偷呃拐騙殺人放火嗰啲，我哋梗係唔做啦，係咪啊？但係會唔會咧？有時有啲人教我哋貪埋啲便宜嘢咧，係咪啊？我曾經坐過一次輪椅喺機場嘅，因為嗰陣時腰骨痛啊！哇，原來坐輪椅好好嘅即係一嚟到推，跟住 call TSA 嗰度排第一嘅，即刻就即係穿住個腳推，又推到去嗰度，連咧同我嗰啲同伴都跟埋我一齊過嘅，係嘛？咁原來咧有啲人話你又唔使 check 醫生紙啊咩？呢啲私隱嚟㗎。你總之話我要坐輪椅就得㗎啦。你聽咗我講啊，我唔係惡人，所以叫你唔好咁做佢話有一個種族嘅人我唔講佢邊個佢話咧就係專坐輪椅嘅。佢話有一次咧加拿大航空有95個人 request 坐輪椅。哇！佢話點搞啊？我哋邊有95張輪椅啊？多數同一種族嘅人咁於是咧佢哋就宣佈啦，因為我哋輪椅有限，所以咧就要 take a long time 所以咧嗰個班機，如果你哋個個都坐輪椅就會延遲㗎啦。咁咧就可能接駁唔到機啊！哇！好多人彈翻起身即係行得好快咁如果有人教我或者我翻香港攞個樂悠卡係咪2蚊就搞掂啦，2蚊港紙余牧師有喎你翻去借個俾我啦，咁係咪呢啲便宜嘅嘢唔好從惡人嘅計謀惡人嘅計謀咁你話咁我點知佢善抑或惡啫？總之分別到啦有善有惡。如果善嗰個教你嘅時候，咁你都聽多啲啦，係咪？咁你話我又唔知邊個善邊個惡。其實使咩好多時計謀唔使揾人嘅啫，
揾聖經咪得咯，聖經咪好多計謀俾我哋嘅。約翰福音3章16節，邊個唔識念嘅舉手？神愛世人，識唔識啊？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永得永生。仲有一個3章16節，你都可以記得嘅。提摩太後書第3章16節，聖經都是神所默示嘅，於教訓係咪啊？睇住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頭先我講咧話洗頭水而家係2合1啦，係咪啊？啲人懶，哎呀又要買 shampoo 又要買 conditioner， 咁你溝埋啦咁樣啊，所以我哋有2合1嚇。如果咧你邊個可以發明咧4合1咧，你就發啦，一定發啦！洗頭可以洗髮，可以潤髮，可以染髮，跟住仲可以生髮。你話係咪發唔發？一定啊，一定你係叫做魚大發啊！啲人咧瘋狂咁樣嚟到買啊！你唔好講啊，人就向錢看嘅所以咧擺 research 喺生髮水咧多過擺嗰啲咩嗰啲伊波拉病毒啊嗰啲，因為伊波拉病毒係非洲人啊嘛，係嘛？俾佢哋都冇錢買係嘛？生髮水就好多人買噶咯喎，係嘛？咁啊4合1。聖經咧，頭先嗰句金句咧係4合1啊！聖經都是神所默示嘅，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聖經有四樣嘢，第一俾教訓，唔使問嗰啲，唔好理佢善人惡人啦。聖經有教訓喎，話俾佢聽乜嘢為之黑，乜嘢為之白，乜嘢為之正，咩為之邪，咩為之好，乜嘢為之壞，而且係歷久不變嘅。就唔會朝令夕改，今朝就咁，下晝就咁，唔會嘅所以有好多嘅教訓俾我哋督責，俾咗教訓。如果我哋擺個心嘅時候，我哋做錯咗啦就會被督被責我哋叫人督背脊，俾人一督，喂哎呀，聖經督我喎，唔應該咁樣做，責備我，教訓督責，使人歸正。行錯咗，我知道行錯咗。但係改唔到喎，好似保羅曾經咁講係咪啊？我所願意嘅我倒不作，我所不願意嘅我反去作我真是苦啊！如果佢停喺嗰度咧，咁聖經就好苦噶啦好似佛教嗰啲咁就係苦啊！佢話我真是苦啊！誰能夠我脫離這身取死嘅身體咧？佢咪自己問自己個問題，我又苦，邊個幫到我咧？跟住又解決個問題。佢話主耶穌基督就能夠幫助我啦。即係我哋咧教訓都得使人歸正咧，我哋自己就算做唔到，我哋求神俾我哋力量，外援我踢波，我哋嗰個球隊係水波嚟嘅就請啲外援翻嚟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唔單止咁樣，仲教導我哋成為一個嘅義人一個高人高手教我哋。我哋學即係無論咩手藝也好啦。如果你打 tennis 嘅。你想打得叻，你揾邊個教啊？我識地啊，你千祈唔好揾我教，係嘛？因為我嗰啲手勢又差，全部錯晒，係嘛？你要揾個高手，你就唔使行冤枉路啦。彈琴啊，你唔好貪平揾揾個高手，高手就唔使學壞手勢。原來我睇過一個高級嘅鋼琴教師啊，佢話彈琴就唔係用手指嘅我拗晒頭，唔係用手指，用咩啊？佢係用手指尖嘅。如果你學壞手勢咧，佢就好難糾正噶啦。好多時咧，我哋點解老嘅時候，我哋學唔到嘢咧？因為我哋學壞手勢啦嘛，係咪啊？游水我哋以前都唔係咁嘅，係咪啊？咁於是咧就我哋聖經咧係我哋嘅4合1俾我哋咧一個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所以我哋咧可以從聖經裏邊嚟到學習，唔需要一定要跟好多嘅人第4樣唔怕死老都唔怕死保羅曾經咁樣講，佢話我正在處於兩難之間。點樣兩難法啊？佢話我情願離世，但係而家又冇離世喺呢度，係咪？佢話我情願離世，但係我而家又活着。佢話真係佢話因為我離世咧係好得無比的。咁保羅唔係空口講白話，
我哋好相信咧，保羅睇經文咧，佢曾經上過去呢個三重天，聽過隱蔽嘅説話，所以佢知道咧天國啊係好得無比嘅。咁話神啊，你擺我喺度做乜啫？咁跟住佢又有一句感嘆啦，冇計啦你擺我喺度，咁咪繼續做咯咁樣嚇。保羅唔怕死嘅喎。弟兄姊妹，你怕唔怕死啊？你問自己啊我知阿 Sammy 話佢唔怕死啊，佢話咋嚇？點解咧？因為佢做過見證，我聽過㗎佢咪去做手術嘅係嘛？佢話呢個醫生就話一 check 到就話你唔準翻屋企，因為隨時可能你就翻天家㗎啦。但係又未排到期係嘛？嗰幾日係咪隨時就去㗎啦係嘛？咁有冇掙扎咧？Sammy 同我哋講㗎，佢有啊。佢話我諗下有兩樣嘢嘅個 outcome 就係跟住要做手術，一係就成功，一係就失敗，係嘛？兩個啫嘛。佢係成功係點啊？今日喺度大歌咯。失敗係點啊？我哋同佢唱歌咯，係嘛？係嘛？但係佢話唔驚喎，佢話唔怕我放低落嚟喎。嗱，呢個係佢講啦，我唔知佢真心又假意啦我怕唔怕死？你又點知我怕咧？我怕餓死啫。哎呀，拖住。嗱，我自己親身嘅經歷咁我阿爸咧就係肺癌死嘅，所以咧因為佢由細到大，我知道佢食2包煙嘅，2包煙應該20支係嘛？咁咧就跟住咧就一次咧就個胸口嗰度生齊一笪笪紅色嗰啲，退佢睇醫生，咁醫生一 check， 跟住就話肺癌第4期仲有3個月嘅意思咁嘅意思咁所以我阿爸咧就係肺癌死嘅。咁幾多年前咧？等我睇下先，應該都有40年前啦，因為我個大女已經40幾歲咁咧就去呢個 summer camp 之前有幾日就個心口成日好似俾人踢咁樣嘅跟住踢幾下，跟住又冇嘢，踢幾下又冇嘢，咁我賴個女啦，我哋最中意賴人啦，佢又最中意踢腳嘅天殘腳，咁成日抱住佢，咁佢踢到咁跟住入咗 camp， 跟住有一次沖涼一睇，哇起晒一笪笪，死啦，生癌，2手煙啊嘛，係咪驚唔驚啊？我話俾你聽我嘅感受啦，1分鐘之內嘅感受。初驚，跟住咁死咗咪返天家咯。即刻冇咁驚啦。跟住弊家伙死咗師母點咧？女點咧？咁唔緊要啦，都買咗人壽驗疏咯。因為我一度我都教大家，你有仔女嘅話應該買份人壽驗疏咁就淡定好多啦。跟住有個醫生。camp 有個醫生嚟，你生蛇啫。呢個就係測驗自己怕唔怕死。我唔知咧，你信咗主嘅，你係基督徒你將來知道自己返天家。如果醫生話俾你聽，你乜乜第4期，你驚唔驚？你怕唔怕咧？若果你仲未係基督徒嘅時候，有分普通嚟講諗2類人嘅啫，一類就話，費事你煮到嚟先食啦，係咪？煮到嚟先食，煮到嚟你可以食可以唔食啫，但係嗰啲嘢你冇得唔食噶嘛，係咪？而家咧就我哋美國係興啦，即係嗰啲非法移民就唔單止要遞解佢出境啦，而且有時裝咗佢上隻飛機就飛佢去蘇丹咁如果你係嗰個非法難民移民擺你上飛機之前，你想唔想自己知道飛去邊一度？蘇丹點解飛去蘇丹其實都好陰功嘅因為蘇丹係全世界最窮嘅國家，非洲嘅國家，飛去蘇丹同飛去阿姆斯特丹就好差好遠咯喎，係嘛？阿姆斯特丹荷蘭嗰度有飲有食乜都好，係嘛？你會唔會話煮到嚟先食啦，落機先算啦，係咪？你移民嗰時候會唔會話移去邊度都好啦，上飛機咪移咯，咁係嘛？唔會㗎，係咪？所以如果我哋有啲人咁嘅心態就話，我將來唔好理啦，去到先算啦，有咩事先算。咁其實係咪唔係好有智慧咧？
係嘛？我哋始終一定要嚟。有啲人就話等下先啦，係嘛？等下先啦，遲啲先啦嚇。咁我哋邊個點知道遲啲咧？係嘛 ？Sammy 知唔知遲啲？頭先我先就同另外一弟兄，佢話我做咗呢個心臟手術，我話我得閒都要 check 下，睇下我有冇塞血管啊咁樣嚇。我哋冇人知道啊，早抑或遲㗎，係咪啊？所以我做喪禮做過70-80歲、70歲、80歲、50-60歲、30歲、40歲、20歲，乜都做過嚇。原來咧，我哋係唔知道將來咧係點樣。但係若果我哋信咗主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啊，我哋將來去邊一度？呢個人係咪安樂好多啊？嗱，所以咧，今次咧，我同大家分享呢個老而不嗰上集咧，就講咗呢5樣嘢。有機會，若果有機會嚇，7月嘅時候翻嚟再講埋老而不嗰下集嗰5樣嘢係乜嘢？好嘛？好，我哋做個祈禱嚇。多謝主你俾我哋一齊嚟到係查考神你嘅説話。主，我哋真係感謝主你，因為神你嘅智慧比我哋嘅智慧唔知勝過幾多千倍萬倍，所以我哋願意我哋將我哋嘅心思意念，我哋所學習嘅都係擺喺我哋嘅腦裏邊，放喺我哋嘅心裏邊，等我哋行事為人，我哋每日嘅操守都係能夠跟從主你嘅教訓而去做。咁我哋一定咧，唔單止我哋自己有呢一個嘅喜樂，而且我哋周圍嘅人都有呢個喜樂。神你亦都咧喜悅我哋。多謝主你俾我哋今朝一齊嚟到敬拜你。我哋咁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俾阿 Sammy 上嚟帶翻歌啦，係嘛？哇！好多謝阿余牧師啦，咁啊，我知道嘅有個花名嘅嘛，大家知唔知有個花名啊？笑騎騎牧師啊嘛，咁啊下一句我唔講嘅。咁啊，即係阿余牧師咧，係喺我哋當中咧，即係已經係好多年啦，即係亦都係咧好感恩，即係好關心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好多時都係我記得我每次即係一入emergency時咧，余牧師都會嚟睇睇我，咁啊，即係好感恩，即係神有阿余牧師喺我哋當中啦，咁啊盼望遲少少我哋繼續聽埋嗰個老而不嘅唔同嘅課題，咁啊多啲喺神嘅話語上邊學習，透過聖經嘅話語，透過余牧師嘅人生經驗，我哋能夠可以學習好多嘅功課，喺神生命亦都係更加係活潑。咁落嚟時候咧，我哋亦都係咧有一個嘅係奉獻嘅時候咧，就係咧大家可以記得咧，即係所有我哋所嘅財富，神所俾我哋嘅，都係盼望我哋咧能夠咧係曉得去點樣去運用神所俾過我哋嘅，係喺神嘅事工上邊可以做得好，更加好喺神嘅角度咧能夠擴展。咁我哋咧就係記得喺神所委託嘅，我哋都係歸還翻俾神係去使用。咁後邊咧我哋有奉獻箱啦，亦都係咧你可以透過 Pushpay 啦嚟到係去上網嚟到係作奉獻嘅。咁我哋一齊做個奉獻嘅祈禱啦嚇。親愛恩主，我哋獻上我哋感恩，多謝你，俾我哋係有生命氣息嚇，俾我哋能夠有喺你裏邊，我哋得着一份嘅喜樂，亦都曉得點樣嚟到喺事工上邊，我哋係繼續嚟到係努力。主你所託付嘅，我哋係繼續嚟到擴展，我哋所擺上嘅奉獻，求主你悅納，禱告祈求，奉靠救主基督耶穌名求 ，Amen。後邊同我轉一轉啲 slide 啦嚇，咁呢個時間呢，我哋歡迎第一次嚟到灣區華人聖經教會嘅新來賓。喺我哋當中有冇第一次嚟到？喺我哋當中有，你舉手，我哋好想用掌聲嚟到歡迎你，有冇啊？喺我哋當中有冇啊？第一次嚟到灣區華人聖經教會嘅係咁啊！既然大家你眼望我眼咧，記得咧同但係嗰邊有一位喺我哋當中，有一兩位喺我哋當中。好開心你喺我哋當中啊！咁啊，
盼望即係更多機會係認識你，亦都係同弟兄姊妹有更多嘅關係啊咁樣。咁我哋亦都係向左右隔離打個招呼，大家嚟到係去到係問安。咁啊，盼望我哋彼此認識。嗱，嚟到呢度坐落嚟嘅時候，你唔覺得你自己係一個陌生人？你應該係要感覺到啦，有弟兄姊妹係同你一齊陪伴你，一齊嚟到喺神嘅話語上邊一齊成長啊咁樣。咁啊有幾項嘅報告事項啦，其中一樣咧就係咧我哋嘅祈禱會咧就今日嘅12:40啦，喺209號房嘅咁樣咧，就係希望弟兄姊妹咧都同我哋一齊嚟到係為神嘅事工啦，所委託嘅事工，我哋中文部嘅事工啊，教會嘅事工啊，或者我哋短宣隊啊出發啊，或者我哋有啲嘅弟兄姊妹有需要嘅咧，我哋都係為佢祈禱啊，咁預留呢個時間。咁另外一張 slide 咧就係咧教會一個嘅2025年至2026年嘅年度嘅教會嘅備選職員提名啦。咁就嚟緊我哋8月咧，我哋亦都係有呢一個嘅會有會議啦。咁啊會有會議嘅時間咧，我哋就會係有呢個提名選票選呢個教會嘅備選職員。咁教會備選職員係有2類啦。第一類咧就係咧我哋係選呢個嘅校董啦、校董會嘅成員啦，同埋咧第二類咧就係咧教會裏邊嘅執事。咁即係教會裏邊執事就係咧我哋弟兄姊妹一齊去選出嚟嘅，盼望佢喺神嘅工作喺教會事工上邊，我哋一齊嚟到係努力。咁喺6月22號之前呢，就咧要提交呢個選票喎。咁如果你係希望有實體嘅選票咧，我哋出邊有張台咧又擺咗實體嘅選票，即係嗰啲就你唔使上網嘅，你喺嗰度攞咗份表格做好咗之後就交翻就得可以㗎啦嚇。咁另外下一張 slide 又唔該。咁咧就咧係咧下個星期日咧就係我哋有父親節啦咁樣嚇。咁啊高牧師咧特別咧係預備咗一篇嘅信息，咁咧就係適合咧係無論係信主嘅未信主嘅父親都係或者係咧弟兄姊妹都係啱聽嘅一篇信息咧，就係希望咧能夠可以大家可以咧係邀請到我哋嘅鄰居啊，或者我哋親戚朋友一啲嘅父親啊，咁啊一齊嚟到係聽一個嘅信息。呢個題目叫延續美好啊。高牧師會係正道嘅下個星期日啊。咁另外咧下個星期日嘅我哋有個特別嘅係咧嚟到係招待呢個父親。咁咧就係淨係喺呢個嘅係我哋叫 Coffee Ministry 嗰個地方咧，就特別去招待父親咧，有個特別嘅飲品。咁咧就咧希望咧就我哋亦都係咧係有好多嘅父親一齊喺我哋當中嚇。咁嚟到係慶祝父親節。咁大家留意啦。咁我哋咧就唔會係 serve 其他一般嘅嘅情況，咁只係 serve 父親，即係服侍父親啫啊。好，下一張 slide。咁另外咧，我哋咧有台灣短宣隊啦，咁樣睇到咧就係我哋嘅領隊咧就係二玲啦，咁樣。然之後咧，我哋有好多嘅 member， 大家見到啊 Helen 啊、Diane 啊、Khalifa 同埋Cam 啊，同埋牧師新牧師啦，仲有Brian 同埋 Caroline 嘅家庭啦。咁我哋有整體嘅成員。咁我哋喺背後嚟到支持佢啦，為佢哋嚟祈禱啦。但係如果你想用下一張 slide， 大家用金錢嚟到去支持佢嘅咧，你亦都可以咧係用支票咧，你抬頭寫咧就係 STM 就可以噶啦，即係喺唔係抬頭係個備註嗰度。咁抬頭你寫 BACBC 可以噶啦，備註咧就係寫 STM。咁亦都可以咧用 push pay 咧就係喺入邊嘅選項咧就要選擇嗰個短期宣教嗰個基金。咁然之後咧，我哋禮堂外邊咧亦都有個代禱卡喎。咁大家可以咧攞啲代禱卡咧翻去咧為佢哋嚟到祈禱。咁就而短宣嘅差遣禮咧，我哋定咗咧就係6月22號咧。喺我哋嘅崇拜裏邊咧，我哋有個差遣禮嚟到係嚟到係為佢哋祈禱啦。咁差發佢哋一齊出去啦。咁我哋都希望咧喺8月份我哋翻嚟嘅時候，有機會嘅時候咧，我哋先至聽翻佢哋嘅一個嘅短宣彙報。咁希望我哋嘅教會嘅宣教事工咧，慢慢可以係做得更加好嚇。咁下張 slide。咁完咗崇拜之後咧，我哋有呢一個嘅粵語成人主日學班。咁就有唔同嘅班別。咁如果你未認識嘅咧，
不妨去同去到係同佢嗰啲主日學老師傾下偈，咁認識下，咁就睇下邊一班你自己喜歡嘅，喺嗰度地方學習神嘅話語，就係完咗崇拜之後喺教育樓嘅唔同嘅班房，2樓嘅唔同嘅班房裏邊啊，咁亦都係咧係喺當中咧可以彼此大家弟兄姊妹有更多嘅支持。咁好啊，喺呢個時間咧，我哋一齊嚟到起立，我哋唱詩歌嚟到係讚美我哋嘅神，結束我哋聚會。好，多謝牧師。即係我哋感謝天父啊，因為天父咧即係耐唔耐就會俾阿余牧師翻嚟同我哋講道。我成日都覺得聽余牧師講道咧，簡直係一種享受嚟。大家同唔同意啊？我哋俾啲掌聲啊！同埋咧，我哋終於知道咩叫蛇龜啦。即係原來以為自己生蛇嚇親一跳咧，咁就叫蛇龜，冇事嘅。好，我哋用呢個復興我嚟到回應我哋嘅天父。主更新復興我，讓我禱告到達你寶座前，打開天窗，傾福賜下，看報你靈來充滿我，求主一生用我，願你旨意行在我一生中。每天更新，過得勝生活，榮耀你，天天分享主愛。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你為大，獻我心，獻我靈。讓我進到你慈愛居所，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主為大，獻我心，獻我靈，燃亮我，再次復興我，求主一生復興我。讓我禱告到達你寶座前，打開天窗，傾福賜下，看報你靈來充滿我，求主一生用我，願你旨意行在我一生中，每天更新，過得勝生活。榮耀你，天天分享主愛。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你為大。獻我心，獻我靈，讓我進到你慈愛居所。我的心與我靈，一生尊主為大，獻我心，獻我靈，燃亮我，再次復興我。獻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你為大。獻我心，獻我靈，讓我進到你慈愛居所，我的心與我靈，願意一生尊主為大。獻我心，獻我靈，燃亮我，再次復興我，燃亮我，再次復興我，燃亮我，再次復興我。我哋一齊祈禱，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真係能夠可以喺呢個殿中
嚟到係用將我哋嚟到係完全嘅投入去敬拜嘅時候，主睇到主，你係值得我哋嘅你嘅敬拜，你值得我哋嘅讚美。主，我哋願意真係好似詩歌咁講，我哋一生嚟到係尊主為大，我哋喺你裏邊，我哋得着滿足嘅喜樂，我哋能夠可以過一個好充實嘅生命，唔單止係今生，而且咧我哋有永恆嘅盼望。主，願意你與我哋同在，帶領我哋每一天。當我哋去傳揚你嘅信息嘅時候，俾我哋真係滿有信心，知道呢個係好確實嘅確據，你喺我哋生命上面嘅動工，以致我哋能夠係好容易嘅係將福音去話俾人聽，你係何等嘅偉大，你係幾咁美好。我哋都係願意我哋嘅生命都喺你嘅掌管之下嚟到係覺得有意義。我哋而家散開嘅時候，亦都係求主你保守我哋嘅腳步，俾我哋有喜樂同埋平安。每天都係依靠主你，我哋獻上一份嘅感恩，禱告祈求奉靠救主基督耶穌名求 ，Amen。下個星期見。來舉雙手，眾唱哈利路亞，唯有你是人獻這神情啊！天父我聲音，我雙手，我的一生都要讚頌，榮耀都歸於主基督我上。